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6月17號星期二嘅夜晚嚟嘅。咁因為美股星期四放假冇市，同埋今日個市咧就有好多股係跌咗都好多下，所以就想拍條片同大家講，咁大家可以星期三聽日放假前部署。好，咁我哋講一講個指數先，好快咁。行咗2日，即係始終方向未出，咁就星期一，我諗打仗有啲舒緩啦，咁啊升，都升咗幾多？升咗兩百點啦。咁今日又回翻200點咁樣啦，就冇乜太大特別嘅。如果以指數嚟講，指數反映唔到個市實際情況。咁首先有一樣要注意嘅，今日個 VIX 咧升13%啊，好耐冇上翻20啦。咁一日啫，咁聽日攞翻去咁啊冇嘢啦，係啦，又或者過2日攞翻去就冇嘢啦。但係呢一個情況下 ，VIX 高過20嘅話咧，啲 beta 高嘅股票會容易跌得多嘅，我哋要注意呢一樣嘢。好，咁就首先想講一講 Russell 2000啊。咁佢之前我上個禮拜講過啦，佢收最高位，頂喺最高位收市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嗰個禮拜衝過上去，但係失敗回落，係啦。咁今個禮拜就停咗喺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比較中意炒世界股，好似我咁樣中意炒世界股嘅，見到 Russell 指數唔係咁硬淨嘅話咧，咁就會小心啲啦，就減持啲股票。S&P 500同埋 NQ 就好強嘅，但係我講過啦，指數反映唔到某一啲股嘅跌幅。好，咁 go through 我手頭上有嘅嘢先。QMCO 咁啊，繼續冇表現，係啦，繼續都係死下咁樣。咁佢話今日出業績嘅，但係暫定嘅，我等咗成日都未有業績。但係我星期一已經減持咗1/3㗎啦，咁我暫時就 hold 住再睇，因為啲跌到咁殘嘅股票出業績嘅時候，真係唔知會有咩事發生嘅。佢爆50%，爆100%我都見過嘅。好，失敗咗嘅股票，呢隻 Root 應該咧呢一轉咧就失敗咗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係炒佢突破嘛。但係問題係佢去到上個星期四做咗啲倒轉錘頭，然之後就連續跌咗3日，就算星期一都冇再反彈啦。咁睇翻啲 news 係有 insider 啊，有啲 root director 減持啊，即係有中地雷啊。嗰個故事就類似之前炒 Reddit 咁樣啊，係啊，所以中咗地雷就暫時就 fail 咗噶啦。如果你揸正股嘅，咁啊 hold 一 hold 啦。你揸 option，你跟我6月20號嘅應該都陣亡噶啦。係啦，但係呢一隻嘢我想講一講嘅。如果你睇佢周線圖咧，睇月線圖先咧，易睇啲嘅。佢係做緊一個好靚嘅大圓底，一個圓嘅 cup with handle 又得，乜都得啦。係啦 ，the longer the setup is，嗰個爆發力就越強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都係會繼續睇佢嘅，有機會我會再買嘅。係啦，咁呢一隻就應該短期內就 fail 咗噶啦。係啦，咁我有啲6月20號嘅 call 嘅，應該都拜拜㗎，得翻2日。我應該會買少少下個月到期嘅，係啦，但係你唔需要跟我。之後就到隻 BBAI 講咗隻 Surf 先啦。隻 Surf 大概都係頂住30天線，未上到，係啦，走勢就一般咯，又未好死咁樣啦。佢嗰啲走勢就反映而家個大市咯，有啲股票跌緊落嚟咯。但係落到30天線、200天線呢啲位咧，佢又好難再落嘅。咁你如果已經有貨，你就坐啦；你冇貨嘅就等有一日出signal做陽燭嘅時候，就可以 follow 嘅。之後就
Palantir 好啦，星期一應該大家都有減持㗎啦，咁暫時都仲係強勢股嚟嘅。我會留意呢一條線，就係上次突破嘅支持，翻呢條線我會買翻，我會再加翻大概133.95。之後咧 BBAI OK 嘅，佢琴日升咗11%，可惜都係做唔到2連升，今日升過4%，最後都係倒跌。咁佢而家就應該都仲係做緊隻 handle， 係啦。咁個市咁樣會影響佢咯，但係個 handle 仲做緊。咁 once 佢突破4.6，咁佢就會嚟了㗎啦。我見因為我最擔心嘅反而係上個星期佢啱啱掂咗條30天線紮住咗喺度冇喐，但係佢爆發咗上嚟，我暫時就 OK 繼續持有。好，咁然之後講一講仲有KTOS 我哋應該上個星期五走晒㗎啦，咁今日再爆上去。咁我就唔會追㗎啦，因為而家炒緊打仗。咁照舊啦，落翻呢啲支持41蚊，我哋再考慮會點啦。佢行緊樓梯級，一級高過一級。咁然之後，我今日新開嘅 position 呢隻 PANW，咁佢係做 cyber security 嘅，咁係同CrowdStrike 佢哋比咧好落後嘅。咁近來咧做咗突破啊，然之後而家應該會挑戰208蚊。咁我係今日大概呢條線買嘅，200蚊買嘅，係啦。咁我冇叫大家做嘅原因係因為佢個 risk to risk 個 ratio 得1.21咋，就唔算好高啊。係啦，一半一半，即係你攞100蚊出嚟搏就大概得121蚊，就唔算好大嘅。咁如果我買咗啦，我都希望等到會唔會有機會摁低少少買，令到嗰個 risk to ratio 可以高啲咯。如果有嘅，我會叫大家買。之後今日新開嘅另一隻係 RCAT， 咁就種地雷啦，一樣照舊都係種地雷啦，都係啲大股東啊，有直呢隻應該係配股啊，係啦，呢隻應該配股係啦。咁佢個配股價我計咗啦，大概就係7.1左右，咁所以個股價咧就唔應該會低過7.1嘅，係啦。所以我今日到7.2、7.3咧，我就有買嘅，同埋呢條藍色線咧都會係佢嘅 support， 係啦。咁佢冇咁快 recover 嘅，我諗，因為始終今日跌咗20%，但係你俾2個禮拜時間佢啦，要反要 rebound 10%、15% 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隻我今日新開嘅 position。另一隻今日新開嘅係 Reddit， 咁講過啦，之前講過㗎啦，佢突破到123至到126，我係會 follow 嘅。佢今日高開好多，然之後我等到佢 pull back。然之後就買咗，應該買咗1/3咋，因為佢 risk to ratio 呢一個位買咧都仲未好高啊，1.69咋 risk to ratio 得，係啦。咁如果有機會 fill 少少呢個 gap，我覺得呢個 gap most likely 唔會 fill 噶啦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突破性嘅裂口嚟嘅，係啦。咁我諗佢有機會喺呢度初幾日咯，然之後就上試151蚊咯。個市就唔係好就啊，到咗我哋個策略會係買3份，當啦，你買300股啦，咁去到151蚊你可以賣一半，係啦，去到158蚊你就賣多少少，剩翻嗰啲咧就放紙要睇有冇機會行高到一級咯。呢個係今日新開嘅機會嚟嘅。Reddit， 咁我報咗好耐㗎啦，我上個星期4有買嘅，但係嗰日成交真係太細啦，我冇隔夜。然之後星期5打仗啦，佢就都係升嘅。我就冇 over weekend，但我就冇諗過佢星期一係會 gap up 咁多咯。今日再 gap up，
咁我都跟翻策略，又買嘅，暫時買咗1/3。咁如果佢 pull back 深少少，又唔穿呢條紅色線126咧，我係會再加注嘅。咁暫時第一個目標睇151蚊。咁呢啲係我暫時今日開咗嘅新 position。咁今日有好多股票做咗好多好靚嘅 correction 啦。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。首先我想講 Apple。係啦，佢基本上係長期就跑輸個市嘅。咁我哋畫翻簡單啲啦，係啦，咁佢應該咧就會喺呢一格行，呢一格係204到193。我 mark 咗 alert 噶啦，咁如果佢翻到193個 price action OK 咧，我會買嘅。咁第一關就睇203蚊，係啦，咁。到咗我會買，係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喺呢啲附近，你都可以考慮下咯。但係而家你未買得嘅，而家佢仲跌緊，係啦。你而家買係摸底，係啦。如果佢行到落嚟呢啲位，突然間出一支陽燭，咁我哋就可以考慮啦。呢隻係我第一隻見到嘅，然之後第二隻咧係 DDOG。佢2月出業績啊，出得好差，大 gap 單，跌到得翻80幾蚊。好啦，咁佢今日咧，終於好犀利咁逆市爬高過200天線，係啦，上翻200天線，係啦，咁呢一個係個支持嚟嘅，係啦，咁由於佢呢一格134蚊到125蚊咧，呢一格其實係冇乜蟹貨，咁佢有機會直上嘅，係啦，我覺得佢會直上嘅，係啦，咁我就睇緊佢呢個企唔企得穩條200天線啦，係啦，如果有機會嘅，我會呢幾日買，咁就賺呢10蚊，係啦，咁呢10蚊賺咗之後，我哋再睇，呢個係我見到嘅其中一個新嘅交易機會。CLH 我想買嘅，佢 pull back 到10天線，呢個星期5嚟嘅，星期1可惜大 gap up， 係啦，咁我就暫時冇買到啦，我會繼續睇咯。但問題如果佢回翻落嚟，亦都破壞咗走勢咯，所以呢一隻嘢我應該會觀望，但我唔會做。然之後做雞蛋嘅 com。係啦，咁樣咧，佢就試緊100蚊嘅阻力，未企穩嘅，係啦。咁但係都係一啲 higher high、higher lows 嘅格局。咁如果佢企得穩100蚊咧，我都係會 follow 嘅。咁目標就會睇112蚊咯。咁呢一隻股票佢啲 option 係比較平嘅。如果有機會嘅買10%，佢啲 option 可以升4-5倍嘅。呢隻我都會留意嘅，咁呢個係第二個交易機會啦。IMAX 佢破咗頂，創咗接近歷史新高㗎啦。咁我而家等緊一啲靚位買，靚位即係呢條紫色線，係啦，到咗我會考慮買。之後就講一啲，之後下一隻 ASAN。係出咗業績之後跌到傻咗，咁我見到佢呢一度做咗支持3日，但係應該未得嘅，應該仲要行多一段時間嘅，未必2個禮拜，係啦。咁如果佢有一啲轉向嘅動作，我會同大家講咯。咁呢隻鹹魚股我會留意嘅。上個禮拜講過啦 ，UPST 咁佢頂住咗10天線啦。咁繼續行緊higher highs、higher lows， 咁就繼續。你如果買咗，你繼續坐得㗎啦。另外一隻今個禮拜突破咗200天線嘅 AMD， 咁又係比個大市強嘅。咁如果想買嘅就會 retest 翻呢條線122.1毫8。Tesla 應該星期1叫大家減持咗嘅，好花幅圖等等。
係啦，咁減持咗，咁我哋就等位買啦。咁暫時未睇到佢買嘅位，又會同大家講，因為有好多股票都跌得都唔少啊。即係頭先你睇個 list 啦，有啲係準備破位啦，有啲係跌咗好多行翻上嚟啦，有啲就高位跌咗10-20% 都有嘅。咁暫時個市咧打緊仗，佢係硬淨嘅，但係你要佢好短時間之內喺呢一個禮拜或者下個禮拜創新高，冇可能，機會係零，除非有好消息。咁就我哋就炒股，我哋就唔炒指數。咁炒住啲有信號有突破嘅股先咯。咁啲 market leader 好似就完全唔受個指數影響嘅。你見 Spotify 繼續升 ，Microsoft 繼續升 ，CrowdStrike 繼續升 ，Nvidia 繼續企喺高位 ，Netflix 回咗少少，哇！感謝主。Dash 喺高位，係啦。隻 Hood 等緊佢 pull back 啦，有講過。APP 咧就嚟到位啦，係啦，350蚊，爭少少，爭10蚊，到咗又會考慮，係啦。咁而家希望係個市個 index 會做一個深啲嘅 pullback 咯，但係頂得好硬淨啊！你見到打仗都係唔係好肯跌。你見到佢都係一日升一日跌，一日升一日跌，咁聽日應該又升噶啦。咁星期四放假，星期五可能又跌，即係暫時都係冇方向咯。同埋就算佢跌咧，去到21,500，又係好硬淨，又會頂你。可能佢又咁樣頂翻上去21,800、21,900，until 多啲 news 之後先至再有突破咯。但係而家呢一刻個 VIX 上到21，咁就會淡少少咯。我會係啦，但係問題淡得嚟，有好多股票又跌咗好多，又到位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每一次跌嘅時候，我哋就係睇到，其實每次大調整就係照妖鏡嚟嘅，你就知道有啲咩股票係得，有啲咩股票係唔得嘅。係啦，咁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好多新嘅交易機會，亦都冇辦法全部買晒。咁聽日如果有再開倉嘅，會再同大家講。拜拜。